今日老 Chin 咧又介紹兩間寶藏小店俾大家。每星期我都會幫襯呢間聖 Bagel 同 Blind Coffee Roaster。通常咧我會點咗 Bagel 先，呢度嘅 Bagel 咧係任意搭配嘅。睇翻當日個櫃有啲咩 Bagel 同 cream cheese 啦。鹹口嘅 Bagel 咧會免費配番茄、生菜同洋葱，仲會送埋烤腰果。除咗打包堂食咧，我會拎我隔離嘅 coffee shop 度食。兩間鋪頭嘅老細咧係互相認識嘅。呢間 Blind Coffee Roaster 雖然只有7個座位，但係一啲都唔會覺得局促，裝修同設計咧都好有心思。呢度仲有一部烘豆機，有自家出品嘅咖啡豆。中意手沖嘅朋友，我會推介你哋飲佢嘅招牌 Columbia Finca Milan， 係有西瓜風味，好特別㗎。另外咧，恒常嘅咖啡豆有分 Bold Blend 同埋 Whisper Blend。等埋2杯咖啡咧就開餐啦。今次飲嘅咧係 Oat Milk Latte 用嘅 Whisper 豆啦，然後有 Matcha Strawberry Latte。呢個 Matcha Strawberry Latte 咧係我飲過最平衡嘅味道，因為咧佢嘅抹茶粉咧色澤好翠綠，而且草莓味都好香。Bagel 咧我就揀咗 Double Cheese Bagel， 黑松露嘅 cream cheese 再加 chicken ham， 一啖咬落去咧黑松露嘅香氣係即刻湧上嚟嘅。Bagel 咧亦都加咗 cheese 喺面啦，所以食落去咧會更加脆口啦，有口感。呢兩間鋪頭雖然賣嘅係唔同產品，風格亦都唔一樣，但係佢哋都有一顆想做好自家出品嘅心，發揮咗1+1大於2嘅力量。我本人咧就好睇好佢哋啦，因為真係咖啡好飲，Bagel 又好食。怡寶嘅朋友咧，快啲過嚟支持下啦！